OK， 好，咁啊多謝大家翻嚟上堂，咁啊係啦，慳啲時間，嗰啲全部嗰啲濕碎嘢唔講啦。咁啊係啦，咁啊繼續係呢一本書啦，大家都知道啦，講咗幾次。咁啊第一堂我哋講咗浸信會嘅7個信仰啦，第二堂我哋講咗呢個會眾制嘅同埋各種嘅 implications 啦。上一堂咧我哋就講咗2種定禮背後嘅意義啦。咁咧今堂咧就真係可歌可泣的浸信宗故事啦。咁咧嗱有一啲嘅講法咧，就係話浸信會嘅起源係點樣嘅咧？咁咧就會講到咧，就係其實咧浸信會咧，其實就一直都係存在嘅，由呢個施浸約翰嘅時代，咁咧從來咧都冇加入過呢一個羅馬天主教，所以咧亦都唔係新教嘅一部分。咁咧所以就即係有人係咁講嘅，包括咧其中一個最出名嘅持咁樣觀點嘅浸信會牧師咧，就係呢個 Charles Spurgeon 司布真。咁咧就係啦，咁但係咧大部分嘅呢一個教會歷史學者咧，咁咧都唔會認為咧係咁樣嘅，因為咧係冇乜證據嘅。其實佢咁樣講，咁啊即係只係好似好 grand 咁樣啦。咁咧大部分浸信會嘅學者咧，咁咧都會認為咧呢個浸信宗嘅起源咧就可以咧 trace back 到咧大約400年前。咁咧，但係咧要講呢個400年前嘅故事咧，首先咧就要再褪後多100年。咁我哋講呢個500年前嘅故事，咁咧就由呢一個地方開始。咁咧呢個地方咧叫做 Hampton Court Palace。咁咧就係喺倫敦如果搭火車出去咧，咁啊大約1個鐘頭到啦。咁咧我有一次去倫敦嘅時候咧，我特登即係呢張相係我影嘅，即係特登去呢個 Hampton Court Palace 嗰度睇。咁咧呢個地方有咩咁特別咧？呢個咧就係 Henry the Eighth 呢個亨利8世，即係呢個都鐸王朝嘅主要嘅皇宮啦。咁當時亨利8世大部分時間其實都係喺呢一度咧嚟到去統治英國嘅。咁咧亨利8世咧，咁咧基本上咧就最出名嘅就係佢有6個老婆啦。咁呢個亨利8世啦，咁咧佢第一個嘅老婆咧，咁咧叫 Catherine of Aragon 啊，咁就係呢一個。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話 Catherine of Aragon 喺邊度嘅咧？呢度就 Aragon 啦。咁就係呢一個喺依家西班牙東部嘅其實以前西班牙咧係好多個細嘅國家嚟嘅，後來先統一啦。咁咧西班牙Aragon 就係西班牙東部其中一個國家。咁呢一個咧就係Aragon 王朝嘅其中一個皇宮啊。咁咧依家仲有喺度嘅，呢張相都係我影嘅。咁我上次去嘅時候又特登去呢度睇。咁咧 Catherine of Aragon 咧，咁咧其實佢就係一個西班牙公主啦 ，Aragon 嘅公主啦。咁咧就因為呢一個政治聯姻咧，咁咧就嫁咗去呢一個英國，就嫁俾呢一個亨利8世。本來咧佢唔係嫁俾亨利8世嘅，本來咧係嫁俾亨利8世個阿哥。咁咧就係呢個威爾斯親王 Arthur 啊。咁咧本來應該佢先係王儲嚟嘅，佢係亨利7世嘅大仔。咁咧但係咧好不幸地咧，咁咧佢結咗婚冇耐咧，15歲就瓜咗啦。咁個王儲瓜咗，咁於是呢一個 Catherine of Aragon 咧就突然間成為咗寡婦啦。咁咧，但係因為係政治聯姻嚟噶嘛，為咗要鞏固呢個西班牙同埋英國嘅關係，咁咧所以咧就唔可以俾呢個公主變成寡婦啊嘛。咁咧為咗要確保呢個公主能夠成為皇后咧，所以咧就將佢咧就再改嫁咗俾亨利8世。咁咧佢就後來咧就成為咗呢一個，即係因為個阿哥死咗，咁先輪到佢做皇帝啦。咁所以到亨利7世死咗嘅時候咧，咁啊到亨利8世登基啦。佢喺登基前嘅幾日，咁咧就娶咗呢一個 Catherine of Aragon，所以其實係佢阿嫂嚟嘅。咁好啦，咁咧佢哋咧亨利8世做皇帝嘅時候咧，其實係17歲啫。咁咧佢哋結咗婚22年，咁即係到亨利8世39歲啦。咁咧 Catherine of Aragon 係大過佢嘅，因為本來佢係阿嫂嚟噶嘛。咁即係嗰陣時 Catherine of Aragon 應該已經40幾歲啦。咁咧喺呢結婚22年嘅期間咧，咁咧大過肚6次，咁咧生咗一個女，其他所有咧唔係 stillbirth 就係呢一個夭折。咁咧就一路都冇仔生。咁咧亨利8世咧基本上咧就好需要一個仔嚟到咧去繼承佢個皇位啊嘛。咁咧所以咧到Catherine of Aragon 都已經40幾歲啦，咁都唔似會有得生啦，都生咗6胎都冇得個女。
咁咧，於是咧佢咧就萌生呢一個咧要同佢離婚，咁咧就娶過一個後生啲嘅，咁咧以致能夠生到個仔出嚟啦。咁咧，但係呢個當時咧係天主教噶嘛，咁咧呢一個嘅教宗咧就唔容許呢一個亨利八世同埋老婆離婚，因為天主教咧係唔俾離婚嘅。咁咧經過好多拗數啊 ，K 卡都講唔掂數咧，咁咧於是卒之咧亨利八世咧就唯有出絕招，咁咧就係要脫離呢一個天主教，就另創呢一個嘅英國國教啦，咁咧就係所謂聖公會啦。咁咧當時即係你話係咪咁簡單咧？咁當然唔係啦，因為當時咧就已經有呢一個嘅宗教改革嘅浪潮啦。咁呢個宗教改革即係馬丁路德將呢個95條釘喺呢個教堂門口嘅時候咧，就係1517年啦。咁咧。呢一個即係佢同佢離婚嘅時候，應該大約1530年，即係話嗰個宗教改革浪潮已經開始咗。咁英國本地咧，亦都有好多神學家咧，就開始反省呢個天主教嘅神學嘅唔正確嘅地方啦。咁咧就亦都想爭取咧有多啲空間嚟到咧去做呢個神學嘅改革。咁咧，所以變咗國內嘅有啲嘅神學家咧，咁亦都係支持呢個亨利八世咧脫離呢一個嘅天主教嘅咁。咁所以咧成件事咧，咁咧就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咧就成咗事啦。咁當然咧，亦都有歷史學家就話咧，其實除咗權之外，亦都係關錢事啦。咁咧，因為亨利八世咧，即係佢脫離咗呢個天主教之後咧，第一就唔再需要進貢俾教廷啦。第二咧就係佢咧就將呢個嘅英國裏邊所有天主教嘅物業。咁咧，同埋財產全部充公。咁你知天主教其實咧好有錢嘅咁咧，所以咧嗰啲所有嘅嗰啲嘅物業啊，嗰啲嘅財富啊，全部充公咧，咁都為佢帶嚟一筆好大嘅進帳嘅咁咧，所以咧你依家去英國咧，仲會見到好多一啲即係修道院嘅遺址，即係已經冧晒嘅啦咁，得幾埲牆。咁點解會冧咗咧？就係因為咧喺呢個亨利八世即係脫離英國國教嘅時候，咁咧就shut down 晒所有嘅嗰啲嘅修道院，咁於是咧就開始即係日久失修，於是就冧晒咁就係嗰陣時開始啦。好啦，咁咧於是咧脫離咗呢個羅馬天主教，咁於是咧佢就正式可以離婚啦。咁離咗婚之後咧，咁咧就當然係娶咗一個即係後生啲㗎啦。咁咧嗰個就叫做Anne Boleyn啦。咁咧呢一個女仔咧，咁咧就都係冇仔生，咁咧又係生咗個女。生咗個女之後咧，咁啊又係繼續小產啊乜小，即係繼續都冇仔生。咁於是咧呢個亨利八世咧，當然就係 OK，你做得一次，咁當然就可以有第二次啦。於是就揾個更後生嘅，咁咧於是咧就揾啲藉口咧，咁咧就話呢一個老婆叛國，於是咧就將佢斬咗頭。咁咧於是咧就娶咗個再後生啲嘅。咁咧呢一個女人咧就卒之咧就幫佢生到個仔啦。咁咧但係咧就生仔嘅時候咧就難產死咗。咁所以咧就生咗個仔之後咧，咁咧就瓜咗啦。OK， 好啦，咁但係卒之起碼要有個仔。OK， 跟住咧，於是咧就再娶第四個啦。咁咧第四個咧，咁又係嗰啲政治聯姻啦，唔知咩公主啦。咁咧，但係咧結果咧娶到嚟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喂，原來貨不對版，醜樣咁多嘅，比起張畫。佢於是咧就結咗婚，但係冇耐就已經借啲意咧就即係拚咗佢走啦。於是咧再娶個第五個。咁當然更後生啲啦。咁呢一個咧又係又係後來咧就紅杏出牆，咁俾佢發現咗，於是咧又斬咗頭。咁卒之咧到娶第六個，第六個就唔係後生女啦，娶咗一個咧持家有道嘅。咁 anyways， 咁咧所以佢6個老婆離咗婚一個，斬咗一個，死咗一個，跟住離咗婚一個，斬咗一個，最後有一個 survive 佢嘅咁6個。anyways， 咁咧亨利八世死嘅時候咧就係1547年。嗱，頭先數過啦，個大老婆生咗個女啦，二老婆又生咗個女啦，三老婆就生咗個仔啦。咁咧佢合法嘅子女咧就係得呢3個啫，仲有啲私生子嘅，嗰啲唔登得位嘅，但係因為 OK 好啦，咁咧佢3個合法仔女，咁咧當然就由根據當時英國嘅法例，其實依家唔係啦。OK， 根據當時英國嘅法例咧，咁由個仔繼承嘅。咁咧，於是咧就係啦，咁咧於是咧佢個仔咧就登基啦，就係愛德華6世。Edward the Sixth， 咁咧佢登基嘅時候咧係9歲啫。OK， 嗱，愛德華6世咧係英國第一個咧真正呢個基督教嘅皇帝啊，因為即係佢從來冇喺天主教會受過洗，咁咧由頭到尾咧都係呢個 Protestant 嘅，咁佢係第一個即係英國 Protestant 嘅皇帝，咁咧所以佢就接續呢一個佢老豆就登基啦，咁啊9歲登基，咁咧但係咧到佢15歲嘅時候咧。咁咧就病死咗啦。
咁咧就當然就生唔切仔女啦，得15歲咁。咁咧佢咧就好唔中意兩個家姐嘅，因為唔同阿媽噶嘛，其實咁同埋咧都係即係一路喺度爭權啊 K 卡啦。咁於是咧佢嘅遺詔咧就係話咧要立個遠房親戚表妹做呢一個皇帝嘅。咁咧但係嗰個表妹咧當然登基之後咧都冇幾多日咧，咁佢嘅大家姐咧就作反啦。咁於是咧就殺咗呢一個表妹。於是咧就自己登基咧，就即係因為冇咗呢個表妹之後咧，佢就係大家姐就係即係最點啊，即係下一個就輪到佢啦。咁所以咧，咁啊大家姐咧就登基，咁咧大家姐咧就係呢一個瑪麗一世啦。大家有冇飲過雞尾酒叫 Bloody Mary 啊？係啦，Bloody Mary 就係佢啦。有咩咁 bloody 咧？咁咧就係因為咧，嗱記唔記得佢阿媽係邊個啊？佢阿媽係大婆嘛，就係 Catherine of Aragon 嘛。咁 Catherine of Aragon 咧係天主教噶嘛，西班牙到依家都係天主教國家。OK， 咁咧所以咧佢登基嘅時候咧，佢咧就想將呢個英國咧就撥亂反正，就咬翻去天主教。咁所以咧就大肆迫害呢一個基督徒。咁咧就要重新重新restore 翻呢一個嘅天主教啦。咁咧就係啦，殺咗好多基督徒。但係咧。佢咧做咗皇帝5年咧，咁咧就死咗啦。傳聞就話因為佢啲化妝品有鉛，咁啊中鉛毒死，即係傳聞啫，野史嚟呢啲。But anyways，佢死嘅時候咧都係42歲啫。OK， 嗱佢係有結婚㗎，不過都係冇仔女。OK， 咁咧所以咧到佢都死埋啦，咁啊輪到邊個咧？輪到阿妹啦，就係二婆個仔啦。咁咧佢咧就係伊麗莎白啦。咁咧就係伊麗莎白一世啦。嗱，伊麗莎白一世咧就係基督徒嚟嘅。咁咧於是咧當佢登基嘅時候咧，嗱伊麗莎白一世咧係應該係到目前為止咧唯一一個喺呢個 Tower of London 坐過監嘅英國君主嚟嘅，因為佢家姐做皇帝嘅時候咧，咁因為佢都係基督徒嚟噶嘛，阿妹，咁所以就將佢運在喺 Tower of London，即係要整治佢嘅。咁但係點知咧個家姐就即係坐都未坐亂就已經瓜咗，咁所以咧下一個登基就輪到佢，所以唯有就將佢喺 Tower of London 度放翻出嚟，放監就做皇帝啦。Anyways， 咁咧伊麗莎白一世咧就係基督徒嚟嘅咁咧，所以咧佢當然亦都係想將呢個同埋因為咧佢阿媽，即係如果係根據天主教嘅話咧，佢阿媽係 illegitimate 噶嘛。咁如果佢阿媽係 legitimate 嘅時候，咁即係佢都冇資格做皇帝啦。咁所以佢一定係要將呢一個基督教咧，就又再咬翻去基督教。好啦，佢話但係咧，經過咗咁多年，又脫教，跟住又變翻天主教，跟住又變翻基督教，搞咗咁耐又咁多迫害之後咧，其實大家咧都即係筋疲力盡㗎啦。咁所以咧到最後咧，咁咧就達成一個所謂叫宗教和解嘅 Elizabethan settlement 嘅。咁咧就係即係從此咧就唔再迫害呢個天主教徒，天主教亦都唔好再迫害基督教啦。咁咧所以佢哋就作出咗一個嘅折衷，咁就係所謂咧 Catholic in form, Protestant in doctrine， 即係話咧教義上咁咧就係新教。佢話但係咧喺崇拜嘅體制上咧就沿用天主教，所以你今日去聖公會嘅崇拜咧都同天主教嘅崇拜會係比較禮儀化啲，唔係好似德國嗰啲咁樣。Anyways， 好啦，咁咧於是咧就即係個社會就冇咁動盪啦。咁所以即係伊麗莎白一世基本上佢在位嘅時候咧，咁咧都係太平盛世嘅。其實即係英國第一次嘅太平盛世。好啦，佢話不過咧有好多即係點講啊？好多嘅新教徒咧，即係 Protestant， 咁咧佢哋就覺得呢一個咁樣嘅和解咧係 unacceptable 嘅。咁咧，因為你都係有 compromise 噶嘛，你有折衷噶嘛，即係雖然你話教義上遵從新教，即係佢話，但係你個形式上都仲脫離唔到呢一個嗰啲南摩啊嘛，即係嗰啲即係天主教嗰啲好多爾虞我嗰啲咧咁。anyways， 咁咧於是咧佢哋就追求咧要建立一個咧更加 pure、更加純正 pure 嘅教會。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所謂清教徒運動嘅開始啊 ，Puritan 啊所謂。
所謂 Puritan 就嚟自個 pure 嗰個字啦 ，pure 個字就係即係佢因為佢哋覺得當時教會 compromise 即係太多折衝，咁所以佢哋追求一個更加 pure、更加純正嘅教會。咁咧，佢哋咧就推動呢個清教徒運動咧，咁就想有一個咧更加貼近聖經嘅神學啦，一個咧冇咁oppressive 嘅體制啦。因為嗱，佢哋喺呢個聖公會，無論喺天主教同埋聖公會都係主教制噶嘛，咁就係上邊話事，咁所以你下邊啲人講咩都冇用。咁所以佢哋就推動呢個教會嘅體制咧，應該咧就係要唔係 oppressive 嘅，唔好係主教制。咁所以咪推動會友制咯。咁咧所以咧，佢哋就亦都被當時德國嘅重浸派影響啦。咁所以咧就開始質疑呢一個嬰兒受浸嘅合法性啦。咁咧呢啲所有咧，咁咧都係即係成為咗咧即係清教徒嘅信仰。佢話咧，但係咧呢啲清教徒咧就對於呢個聖公會嚟講咧，咁咧其實咧就即係係唔能夠接納嘅。因為咧，即係聖公會咁，當然佢就有呢個國家地位啦。咁但係你同佢唱反調嘅時候，其實咪就係即係不利呢個社會穩定咯。咁所以咧，為咗維穩嘅緣故咧，咁咧，所以咧呢個聖公會同埋呢個英國政府咧，咁咧都係咧迫害呢啲嘅清教徒嘅。咁咧，所以好多嘅清教徒咧，結果咧就要出走啦。咁咧，其中有一批咧就去咗北美啦。咁咧，所以如果大家有讀過美國歷史嘅話咧，咁最初去到北美建立殖民地嘅，咪就係清教徒咯。呢個5月花號啊嘛，咁。anyways， 咁咧，但係就唔係全部咧都去咗北美嘅。嗱，遲啲我哋再講北美。佢話咧有啲咧唔想走咁遠嗰啲咧，咁啊走去邊咧？走去荷蘭。荷蘭好近啫嘛，對面海就係啦。咁點解走去荷蘭咧？因為當時咧荷蘭咧已經實現咗咧呢個宗教自由啦。咁就係即係容許咧唔同嘅宗教存在，唔會受到迫害。咁咧，所以咧有啲咧就走去荷蘭。咁其中一個走去荷蘭嘅咧，咁咧就叫做約翰史密夫 （John Smith）。咁咧佢咧本來咧就係一個聖公會嘅牧師嚟嘅，24歲就按立啦。咁咧，但係後來咧，當佢喺呢一個讀書嘅時候咧，咁咧就開始去即係思想呢一個即係神學啦、宗教改革嘅思潮啦等等，咁就去諗到底其實教會應該係點樣樣嘅咧？咁咧，於是咧佢到最後咧得出嘅結論咧，就係認為教會咧應該係自由教會嚟嘅，即係應該係有呢一個即係政教分離嘅。咁咧因為當時咧有各種嘅嗰啲政治鬥爭啊嘛，喺教會同埋即係點啊，即係國家嘅政治鬥爭同埋即係啲牽涉入教會裏邊嘛，亨利八世講一大壇嘢咁咧，所以佢就認為咧教會應該係完全脫離政治，即係要有自由教會啦。佢反對嬰兒受浸啦。咁咧所以咧佢嘅思想咧就偏向咧係呢個新教啦。好啦，但係咧佢咧亦都咧又唔中意呢個改革中嗰啲人喎，即係呢個加爾文啊嗰一班。點解咧？佢話因為佢哋改革得唔夠徹底，係。於是咧，佢話咧到呢一個嘅1609年，咁咧佢咧就一方面就係教會對佢嘅迫害啦，唔係迫害嘅，即係壓力啦。另一方面咧亦都係咧佢頂呢個聖公會唔順啦。咁於是咧1609年嘅時候咧，咁咧佢就帶着40個咁咧同佢咧都係有相同睇法嘅基督徒，咁咧就去咗呢個阿姆斯特丹啦，即係走咗去荷蘭啦咁。咁咧去到荷蘭嘅時候咧，咁咧因為咧佢唔再接受呢個嬰兒洗禮啦嘛，咁佢自己都係嬰兒嘅時候受浸噶嘛，所以佢需要重浸一次啦。佢話：但係邊個幫佢浸咧？於是咧佢就自己幫自己施浸，就係呢個約翰史密夫。咁咧然之後咧，佢咧就浸咗個同佢一齊去嘅朋友，就叫做譚馬士何威呢個 Thomas Hewes， 一陣講下佢。咁咧然之後佢兩個咧，咁咧就浸咗其餘嗰38個人。咁於是咧喺嗰度咧，佢就成立咗歷史上第一間浸信會，即係第一次有教會用浸信會嘅招牌咧。咁咧就係約翰史密夫啦。好啦，不過咧呢間浸信會成立冇耐之後咧，咁咧約翰史密夫咧就同其他嘅信徒咧就嗌交啦。嗱，呢個浸信會黑歷史潛藏喺我哋嘅 DNA 裏邊，都係教會分裂同埋呢個嗌交。anyways， 咁咧約翰史密夫咧咁咧就同其他信徒嗌交啦。咁佢話咧，因為咧約翰史密夫咧咁咧佢就越嚟越極端。第一，佢就反對任何教會嘅行政架構。佢話因為如果我哋相信信徒皆祭司嘅話，咁就即係所有嘢都係一定要大家一齊喺度design 同埋表決啦。佢話所以係唔應該有教會嘅行政架構，以至有人話事，有人唔係話事嘅咁。
第二，佢亦都反對咧有呢、一個有 structure 嘅崇拜形式。因為咧聖公會咁就係跟住個公禱書嚟敬拜啊嘛，咁咧佢於是就反到另外一個極端，就係任何儀式都唔好有。佢話咧，總之我哋坐喺度就等聖靈帶領，我哋想點敬拜就點敬拜。咁咧有啲宗派係咁嘅，例如貴格會啦，貴格會裏邊都唔係全部係 unplanned 嘅，即係都有啲係 plan 嘅，但係亦都有 unplanned 嘅 worship。But anyways， 咁咧。而佢當時咧去到荷蘭嘅時候咧，就認識咗一班咧門諾會嘅弟兄。咁咧門諾會都係重浸派啦。咁咧佢就發覺，咦同佢哋好啱傾喎。咁咧於是咧佢就提議，佢話不如我哋執咗我哋間浸信會，我哋全部一齊去 join 門諾會算啦。咁咧但係咧譚馬士何威咧咁咧就唔贊成。咁於是咧卒之咧就係約翰史密夫咧自己一個人就走咗。咁咧就去咗呢個門諾會，咁咧然之後咧就留低咧譚馬士何威咧就執嗰個爛攤子啦。咁咧約翰史密夫咧喺呢個離開咗浸信嗱，其實佢個浸信會開咗應該3個月度咧就已經第一次分裂嘅啦。anyways， 咁但係呢個約翰史密夫咧過咗去呢個門諾會之後咧3年之後咁咧就肺癆死咗啦。anyways 係好啦，咁啊講下譚馬士何威啦。咁咧，譚馬士何威咧，咁就係即係本來就係約翰史密夫個助手啦。咁咧就同佢一齊去咗阿姆斯特丹啦。咁譚馬士何威咧，本來咧係有錢佬嚟嘅，佢嚟自咧呢個英國咧一個有財有勢嘅家族。咁咧佢咧就識咗阿 John Smith 之後咧，咁就好受佢嘅思想影響啦。咁咧，於是咧就最初即係佢哋呢一班人喺英國聚會嘅時候咧，咁因為呢個譚馬士何威屋企有錢嘛，咁咧就係喺佢啲物業嗰度咧嚟到去聚會嘅咁咧，但係後來咧就呢個嘅開始有呢一個嘅迫害啦，咁咧譚馬士何威個老婆咧咁都俾人捉咗去坐監嘅咁咧於是咧咁譚馬士何威咧到最後咧咁咧就係即係賣咗英國啲物業，咁咧就帶埋啲錢咧，咁咧就去到呢一個荷蘭，咁咧就同呢個即係約翰史密夫一齊喺嗰度開辦教會啦，咁就攞咗嗰啲錢咧，咁咧就喺阿姆斯特丹咧就買咗個地方，咁樣就係教會個會址啦咁所以其實佢係金主嚟嘅咁。anyways， 咁咧當呢一個約翰史密夫話要參加呢個門諾會嘅時候咧，咁譚馬士何威就反對啦。咁咧其實係神學上嘅 argument 嚟嘅，即係唔係純粹兩個人唔啱啊。咁但係唔講嗰啲神學K卡。咁到咗最後，咁約翰史密夫就走咗去門諾會啦。咁啊譚馬士何威咧，咁咧就take up 咗個 leadership， 就帶領呢一間第一間浸信會啦。咁咧，但係佢話過咗冇幾多年之後咧，譚馬士何威咧一路去思想呢個神學，咁咧佢咧就越嚟越覺得，如果佢哋咧要去爭取佢哋個信仰嘅合法性嘅話，佢話咧佢哋必須要咧喺唔可以係走路啊，即係佢哋咧應該係要喺翻佢哋即係嗰個抗爭嘅地方嗰度嚟到繼續抗爭。咁咧，所以咧喺呢一個1611年嘅時候咧，佢咧就同呢40個弟兄姊妹咧就決定咧翻去英國。咁咧，但係翻到英國之後咧，佢哋就喺嗰度咧建立咗，建立翻佢哋嘅浸信會啦。咁咧，但係當然咧就即係被迫害啦。佢本來嘅如意算盤咧，就係因為咧當時咧就換咗皇帝啊，咁咧就係伊麗莎白一世咧咁就死咗啦，都係冇仔女。咁咧就傳咗喺邊個咧？就計到啲遠房親戚，咁咧就計咧就計到呢個蘇格蘭國王，就係呢個 King James the Sixth。咁咧就輪到，即係於是咧就請咗阿蘇格蘭國王落嚟咧，就做呢一個英格蘭國王，咁就成為咧呢個英國嘅詹姆士一世。咁咧呢個皇帝有咩咁出名咧？就係大家依家仲用緊嘅 King James Bible。咁咧就係佢下令去翻譯㗎啦。咁所以呢個 King James Bible 嘅 King James 咧就係呢個詹姆士一世。anyways， 咁咧當時換咗皇帝啦，咁咧佢第一就諗住可能啲風氣會唔同啦。第二咧就係諗住其實佢個家族咧都有財有勢㗎嘛。咁咧斷不至於咧就即係趕盡殺絕嘅應該。咁即係唔睇僧面都睇佛面嗰啲啦。咁 anyways。咁咧1612年，咁譚馬士何威咧就出版咗一本書，咁咧叫做 The Mystery of Iniquity 啊，咁咧就要嚟去即係去講佢嘅神學嘅。佢就點解要寫本書咧？就係佢話如果佢要去同呢一個朝廷去辯論呢一個信仰自由嘅話咧，佢必定需要好仔細地整理佢整個嘅神學綱領，咁所以就出版咗呢一本書。咁咧，但係咧就係因為出版咗呢一本書，所以咧 King James 咧咁咧就將佢收咗監啦。
咁咧到最後咧，佢就1616年，即係坐咗4年監之後咧，咁咧就冤死獄中，夠唔夠可歌可泣啊？咁啊呢個就係譚馬士可威啦。咁咧但係咧，咁當然即係領袖死咗，咁就會發生咩事咧？咁咧就呢個浸信宗運動就會遍地開花啦。咁咧，於是咧就繼續一路咁樣傳開去啦。好啦，咁咧就講下呢一個羅祖威廉士啦。咁佢咧就係都係英國人嚟嘅。咁咧就12歲嘅時候信主，咁咧就喺呢一個嘅聖公會咧又係成為咗牧師。咁咧但係好快咧，咁咧就已經咧發現自己其實咧個思想咧更加接近呢一個清教徒嘅思想。咁咧，於是咧佢咧就喺28歲嘅時候咧，咁咧就跟呢一啲嘅清教徒咧，咁咧就搬咗去呢一個北美洲啦。當時咧佢28歲，咁咧佢咧首先咧就去到呢一個波士頓，咁咧佢本來就以為山高皇帝遠，去到咁遠咧應該就可以即係宣揚佢嘅即係宗教自由嘅思想啦。佢話但係點知咧去到嗰度咧，咁因為即係波士頓嗰陣時咧都幾 established 嘅已經，咁當地嘅政府咧仍然都係覺得佢搞震，咁於是咧就繼續迫害佢。咁咧呢個1635年咧，咁咧佢咧就被呢一個判為呢一個異端。咁咧，但係咧喺一個大風雪嘅晚上，咁咧佢就逃獄，咁咧就徒步行咗55里，咁咧喺呢個大雪紛飛當中，咁咧就走啦，夠唔夠可歌可泣啊？咁咧卒之咧就俾一啲嘅原住民咧就救咗，咁咧就養好傷之後咧，咁呢啲原住民咧就將佢送咗去 Rhode Island 羅德島啊。咁依家都係美國嘅州嚟嘅，但係當時咧 Rhode Island 咧就仲未係一個正式嘅 colony 嚟，所以咧就真係山高皇帝遠啲啦。咁咧，於是咧羅祖威廉士咧，咁咧就喺 Rhode Island 咧就建立咗咧北美洲第一間嘅浸信會啦。好啦，咁咧但係咧又係浸信會黑歷史啊！4個月之後咧，佢都係離開咗呢間浸信會嘅，因為佢話要去等呢個耶穌基督再翻嚟，啲神學有問題。anyways。咁咧，但係咧，佢咧仍然都係喺 Rhode Island 嘅。咁所以後來到 Rhode Island 咧正式成為呢一個 colony 嘅時候咧，佢係當時第一個即係北美洲嘅殖民地咧，係容許有宗教自由嘅。咁咧其實好大部分咧就係呢個Roger Williams 嘅 advocacy 啊，即係佢嘅倡議同推薦。咁係啦，唔單止淨係基督徒有宗教自由，所有宗教都有宗教自由。OK， 咁呢個係羅祖威廉士啦。好啦，溫哥華嘅浸信會喺邊度嚟嘅咧？咁嗱，加拿大嘅浸信會咧，咁咧係同呢個加拿大嘅歷史一樣啦，咁都係由呢個 Ontario 同埋 Quebec 開始先嘅，咁就係都係歐洲嗰邊嘅移民過嚟，跟住由係啦，咁就喺嗰度開始啦。咁咧呢一個Ontario 同埋 Quebec 嘅浸信會咧，一路咧都冇嚟過 BC 省，點解咧？因為過唔到座山，係咁咧。所以 BC 省嘅浸信會喺邊度嚟嘅咧？係喺下邊上嚟嘅。其實咧就係呢一個美國嘅浸信會運動，咁咧就一路傳到去呢一個 Pacific Northwest 啦，所謂即係呢個Ontario 唔係呢個Oregon 同埋 Washington 啦，跟住咧係嗰度嘅宣教士上嚟嘅。BC 省第一間嘅浸信會咧係 Victoria 嘅First Baptist Church， 咁到依家呢度1876年成立嘅咁。咁咧，而喺BC 省 Mainland 啊，即係呢個BC 大陸嘅第一間嘅浸信會咧，咁咧就喺 New Westminster 嘅 Olivet Baptist Church， 依家仲喺度嘅，咁仲有聚會嘅。anyways， 咁咧點解 New Westminster 咧？因為當時 New Westminster 係省會嚟噶嘛，其實係啊，鹹水叫做咩淡水埠啊嘛咁咧但係後來咧，因為就到呢個加拿大即係倡議要獨立嘅時候咧，咁咧就害怕咧美國打上嚟嘅，咁咧所以咧就要搬呢一個省城嘅。咁因為 New Westminster 咧太近美國，咁咧就要搬北少少，咁咧於是就搬咗嚟依家溫哥華 downtown 嘅呢度啦。咁咧所以溫哥華嘅第一間教會咧，即係溫哥華嘅第一間浸信會咧，就係依家 downtown嘅 First Baptist Church 啦。就係呢間啦，咁咧佢哋成立嘅時候咧係1887年，咁咧就呢棟 building 咧就係1910年起嘅，當然依家咧就後邊就再多咗棟豪宅啦，咁大家得閒去睇下咁。anyways，
咁咧一直以嚟咧，咁咧美國嘅呢啲嘅浸信會咧，咁咧都非常支持呢一個即係喺 BC 省嘅宣教工作啦。咁咧一路泵錢過嚟啦。咁咧但係咧亦都俾好多自由度呢個 BC 省嘅浸信會咧自己話事，即係自己要點樣發展，因為堂會自決嘛其實。咁但係佢哋就好不吝嗇地泵錢上去。佢話但係咧到呢一個19世紀末咧，呢個1897年，咁咧呢個美國經濟咧，咁咧就開始冧檔啦。咁於是咧呢個美國嘅浸信會咧，咁咧就再冇錢咧嚟到去即係供應呢一個即係加拿大嘅需要啦。咁咧於是咧就引發咧呢個 BC 省嘅浸信會咧，咁咧就成立自己嘅聯會啦。咁就叫 Convention of Baptist Churches in BC。咁咧當時咧係喺呢一個省政府立法成立嘅，即係得到政府支持嘅咁。咁因為當時嘅成個政治氣候咧，都係為咗要抗衡呢一個美國，咁所以咧就即係加拿大啲人要自由，咁梗係贊成啦。咁所以就喺省議會立法通過成立呢一個 Convention of Baptist Churches in BC。咁咧到1907年咧，咁呢個Convention of Baptist Churches in BC 咧，咁咧就同埋呢個 Manitoba 嘅嗰一個嘅 Baptist Convention 咧，咁咧就決定合併，咁咧就變成咗咧呢個 Baptist Convention of Western Canada。到過咗2年咧，佢哋就決定改名，咁咧就叫做 Baptist Union of Western Canada。咁咧再到2027年，佢哋就再改名，就叫做 Canadian Baptist of Western Canada， 即係我哋嘅聯會啦。咁咧，但係即係雖然話合併，但係咧呢個 BC 嘅 Convention 咧就一路咧都結束唔到。咁應該係合併咗之後就合併咗就結束得啦。咁但係結束唔到，點解咧？因為係省政府立法通過嘅，所以都要省政府立法結束。咁咧，但係省政府邊得人睬你啊？即係過咗嗰個浪潮之後，就冇人得人睬佢啦。咁所以咧結束唔到啊。咁所以咧呢個 BC Convention 咧到依家都仲存在嘅。咁咧就係因為當時政府立法俾佢嘅時候，亦都批咗一啲官地俾佢要嚟做，即係要嚟做嘢嘅，包括咧喺溫哥華東區嘅呢個Hope Hill 老人院啦，大家可能都有去探過訪，以前叫 Beulah Garden 咁，同埋呢個咧喺 Sunshine Coast 嘅Kids Island 上邊嘅嗰個 campsite 啦，咁嗰啲係政府批地俾咗呢個 BC Convention 要嚟發展事工嘅，咁咧嗰啲業權咧係唔可以轉讓嘅，所以你 merge 嘅時候都唔即係係啦，總之轉唔到，咁所以咧個 BC Convention 到依家喺度，我哋下個月仲要去 AGM。咁所以係啦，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嘅聯會嘅歷史啦。好啦，香港咁嘅香港嘅浸信會咧，咁咧就係由一對都係美國嘅浸信會嘅宣教士咁咧去宣教。當時咧有一對嘅宣教士叫做宿美士啊，John Lewis Shook。咁咧佢就1812年出世嘅，咁咧就立志就好細個咧就已經立志決定咧要成為呢個宣教士去呢個中國宣教咁咧佢1835年咁咧應該係係啦，咁咧就同呢一個同呢個女朋友結婚，個女朋友咧叫 Henrietta Hall 何顯理。咁咧就結婚，咁咧一個就18歲，一個咧就23歲，咁咧好靚傾嘅。咁於是咧結咗婚咧就出發就去呢一個中國啦。咁咧但係當時1836年，咁咧就中國咧仲係鎖國嘅狀態，咁咧所以咧佢哋咧就去咗呢一個新加坡。咁咧係新加坡咧，咁咧就一邊就學中文啦，一邊咧就等待時機，睇下去唔去得到呢一個中國啦。到1836年8月咧，咁咧佢哋咧就去到呢一個澳門啦。咁當時澳門咧就已經係葡萄牙人統治啦，咁所以佢哋就去咗澳門近啲啦。咁於是咧繼續學中文啦，跟住咧就開始咧就喺澳門辦學啦。咁就即係開孤兒院啦，開學校啦。咁嗰啲俾嗰啲孤兒啊流落街頭嗰啲咁。1842年即係去咗呢個去咗呢個澳門6年之後，1842年有咩大件事發生？就係呢個中國割讓香港俾英國啦。咁咧，於是1842年香港開埠，咁咧，於是咧宿美士咧就立刻咁咧就由澳門咧就過咗去香港，咁咧就喺上環咧咁咧就開咗間學校，咁要嚟傳福音。咁咧後來咧第2年即係1843年，咁咧佢哋咧就喺呢個皇后大道咁咧就成立香港第一間嘅基督教會，亦都係第一間嘅浸信會，就叫皇后大道浸信會。咁咧除咗開學校之外咧，咁亦都開除咗開教會之外，亦都開學校啦。咁咧佢話咧宿美士咧由頭到尾喺香港咧就應該係有年零嘅時間，咁咧總共帶咗9個人信主。
好勁㗎啦已經。OK， 唔好以為好犀利咁。好啦，咁啊呢個係蘇美士啦。咁咧佢老婆咧就係何顯利啦。咁咧佢咧就好熱心咧就辦學。咁咧佢咧喺呢一個嘅1844年，即係去咗香港年零之後咧，咁咧就開咗一間香港第一間寄宿學校。咁咧就收容嗰啲嘅即係點講啊？啲比較貧困嘅子弟啦。咁佢話，但係咧佢就實在咧太投入啦。咁咧結果積勞成疾。咁咧1844年，即係去咗香港年零之後咧，咁咧就年尾咧就死咗啦，27歲死嘅時候。咁咧就留低5個仔女，咁咧葬喺跑馬地墳場。你依家去跑馬地墳場應該仲揾到何顯利個墓嗱，你覺唔覺得何顯利呢個名好熟啊？係啦，香港有間學校叫顯利中學喺北角嘅，就係紀念何顯利啦。顯利中學係浸信會中學嚟嘅，係就係紀念何顯利啦咁。好啦，咁咧，但係阿蘇美士咧，咁咧同年，咁咧因為可能死咗個老婆太傷心啦，咁亦都因為咧中國開始開放啦，咁於是咧就離開咗香港，就去咗廣州繼續宣教啦。咁咧，但係咧皇后大道嗰度嘅嗰個浸信會咧就繼續有人繼續去發展啦。後來咧，除咗有呢一個西人信徒之外，都越多華人嘅信徒啦。到1901年。咁咧，佢哋就覺得咧，即係香港本地嘅華人咧，應該能夠可以自立嘅，即係佢哋唔應該繼續喺呢個即係殖民地白人嘅教會當中，咁咧就鼓勵佢哋自立。咁於是咧，佢哋就成立咗叫做香港浸信治理會。咁咧就脫離咗呢一個美國嘅浸信會差會啦，所以叫治理會啦，即係自己打理嘅意思。咁咧就搬咗好多次之後咧，咁咧1923年咁咧就買到依家嘅嗰個堂址，就係堅道50號。咁咧，所以呢間嘅香港浸信治理會咧，就係依家嘅堅道浸信會啦。咁咧喺呢一個嘅第二次世界大戰啦，跟住中國內戰啦期間咧，咁就好多內地嘅移民都去咗香港啦，當中都包括好多咧浸信會嘅會友嘅。咁所以咧，香港當時嘅浸信會咧就急速嘅發展同成長啦，同香港整體嘅人口一樣啦。咁咧，所以除咗呢一個堅道嘅香港浸信教會啦，咁就後來有長洲浸信會啦、香港仔浸信會啦，咁仲有呢個油麻地佈道所同埋咧九龍城佈道所，即係呢個九龍城浸信會嘅前身啦。咁仲有紅磡佈道所。咁咧，於是咧呢3間教會同埋3個佈道所咧就聯合成立咧呢個香港嘅浸信會聯會啦。咁咧大家見到嘅呢一間咧就係當年嘅香港仔浸信會嘅即係嘅嗰個 building 啦。咁 anyways， 咁咧香港嘅浸信會咧，咁咧最出名咧第一就係辦學，係啊。咁香港有好多學校咧都係浸信會學校嚟嘅，我都係讀浸信會學校大嘅，係。咁咧其次咧就係醫療啦，咁咧所以浸信會醫院啦，我係浸信會醫院出世嘅，所以我係啊，我係一個浸信會人嚟嘅。anyways， 講笑啊呢啲 ，OK， 好啦，可歌可泣浸信會故事，死咁多人係咪 ？OK， 有冇問題想問？冇我就繼續上去拯救呢個兵荒馬亂。OK， 咁咧嗱，下個星期咁就會有新課程啦，咁就即係冇放假啦，直接開新班，咁咧就叫先知。咁咧都有弟兄姊妹問係講咩㗎啦？其實咧我哋就會從呢一個舊約嘅先知書，咁咧我哋要認識到底先知係一個乜嘢嘅職分啦？先知嘅心腸係啲咩嘢？咁咧，但係咧，其實點解要睇先知咧？就係咧，我哋要睇下咧，先知背後嘅嗰個神其實係一個點樣嘅神嚟嘅。咁咧，所以咧就鼓勵大家報名啦。咁啊，下個禮拜開始9堂總共，OK？咁啊，OK，今日到呢度 ，thank you。